我想問下有幾多個人啊？排便唔好嘅可以食係咪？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有幾多個人買過阿小圓姐姐嘅安糖嘅？你講俾我知有幾多個人？嗱，我同你講啊，我呢拍冇拍一發六嘅，拍四發六係月底嚇。嗱，直播間嘅朋友仔，呢個安糖咧係我哋呢度嘅金牌產品，係乜嘢咧？呢個咧安糖軟骨素咧，佢入邊咧佢有軟骨素，我哋呢個咧係補充我哋嘅軟骨素㗎。我哋嘅身體每一處嘅膠原唔係關節咧都會不斷咁樣流失我哋嘅軟骨素，咁然之後我哋嘅軟骨素咧佢係保健食品啊，有效真係，佢腳都好有力喎，又唔見個腳呱呱聲嘅以前。你爬樓梯嘅時候呱呱聲。條頸甩甩聲，啲手腳甩甩聲，就證明我哋嘅呢個嚇，我哋嘅關節，我哋嘅軟骨開始流失我哋嘅膠原，流失我哋嘅膠原。如果你呢個咧應該要呢個要18歲以上先至可以食噶嚇，18歲以上啊，因為我哋20零歲，我哋生完細佬哥，我哋開始老去嘅時候，我哋就要補充我哋嘅膠原噶啦，補充我哋嘅軟骨素噶啦。如果唔補充到老年嘅時候咧，我哋啲膝頭哥啊，各個關節咧佢就會痛噶啦，係講真㗎。你有冇人試過嘅？除咗呢個姐姐，有冇人買過我呢個乜嘢呢？我呢個安糖軟骨素嘅，有人買過嘅、試過嘅、食過好嘅。第二個連上嚟嘅，我送一份小禮物俾佢嚇，係真正食過嘅，真係有作用嘅。要唔要連上嚟？阿梁仔，你問下佢，叫佢申請一份呢嗰個，你等下申請一份乜嘢俾佢？咁我有冇得送㗎？人參小姐姐。你等下發個地址俾阿梁仔啊，叫阿梁仔發一份俾你啊。好唔該晒，因為我媽食咗好有效，佢隻腳都有翻力啊，之前冇咩力嘅。嗱，呢個33頭開始嘅，喂，你好啊，姐姐，你有冇食過？喂，用戶3351，你係咪連錯咪？應該連錯咪啊。嗱，如果佢連錯咪嘅，放翻佢落去啦。好嘅。今日係咪有4盒149蚊94盒啊？因為咧，我哋尋日講好㗎，燕窩嘅話咧，下個月我問下佢有冇進關先啊？呢個順明啊，你要等等喎。如果要燕窩嘅，買到好嘅。嗱，呢個叫阿蓮嘅，佢叫練下佢啊嗱。阿蓮，你有冇我哋嘅微微㗎？喂，阿蓮，嗱，練唔到你阿蓮啊？喂？邀請咗㗎咯喎！嗱，練唔到佢就練阿文姐啦，可以寄去香港噶。喂，你好啊！阿蓮姐啊，係，死啦，練咗2個啦，要發3份禮物啦。你好啊，阿文姐，係咪講啲安糖嘅手啊？呢個安糖好唔好啊？安糖好啊好啊，我膝頭依家行條樓梯都唔痛啦。佢之前咧佢係食過嘅，你係食咗幾多瓶啊？我食1瓶啊，食大2瓶啦依家。嗱，佢安糖可唔可以同鈣片一齊食？如果我哋連續食呢個唔停嘅話咧，我哋唔使食鈣片噶。如果我哋食下停下嘅話咧，我哋可以加埋鈣片一齊補充。阿蓮姐，你有冇食過啊？呢個食過啊！食過，你係食咗幾多瓶啊？我食咗3瓶咧。你食咗3瓶，你有乜嘢好啊？你當時係咩問題食呢個安糖噶？我啲腳骨行樓梯行唔到上去咯。而家得唔得？而家得啊！而家單水淋菜都可以啦。你聽唔聽得到？嗱，呢啲咧係唔係話我夾硬去請人哋啊？請人哋我請唔起噶啦。阿梁仔，你關注呢個阿蓮姐同埋呢個阿文姐，你問下佢有冇人參阿膠果凍，一人送1盒俾佢。好。哇，咁好啊！反正我媽食咗個腳好有力，所以我都想買翻份我食。我依家嗰啲膝頭哥都冇痛你。嗱，我唔係同你哋講笑㗎，佢真係得㗎，因為尋日咧有好多啲姐姐走入嚟問我，可唔可以做翻呢個活動？但係我尋日我係咪話俾你哋知做唔到？因為申請唔到呢個活動，係冇辦法申請呢個活動嚇。冇錯，尋晚突然之間問嘅話，真係申請唔到。小姐姐，乜嘢？個頸啊，頸筋痛都得㗎。啊！比如你哋咧嗰啲踎低起身咧個膝頭蓋啊，crack crack 響嗰啲咧，就係缺少嗰個佢兩個骨頭個中間嘅嗰個軟骨素，一定要食。磨損要。因為我哋嘅軟骨素咧，佢每一日都喺度磨損緊嘅，磨下咧，佢個骨刺就會長出嚟㗎啦。冇錯啦，同埋咧話俾你哋知就係懷孕期間同埋生完，佢嗰個鈣流失係好犀利嘅。
咁樣咧就更加之要食。唔係嘅話咧，你到時候會好痛，同埋好容易唔係呢度痛就嗰度痛嘅。直播間相